testing，聽唔聽到？開台啦！咁樣聽唔聽到？點稱呼？哇！竟然揀到係啊，叫我非自爆式 Ken 係 OK。因為咁啱見到四哥今日特登上嚟，哇！好感動。四哥喂，真係其實你有冇聽過聖經入邊咩浪子回頭嗰個故仔咧？即係佢有兩個仔，一個仔就敗晒啲家產走咗嘛，跟住翻嚟之後，個阿爸就好錫佢，但個大仔就我一直都喺度喎。點解你淨係錫佢啊？即係如果你見到佢好感動，即係當我係咩？即係你明？我而家就有啲文哥都係嘅，文哥都係。我就係要呢啲啫嘛。但係四哥始終感動啲係咪？係真嘅，冇辦法。我都感動嘅。呢個我只可以承認嘅。OK， 係咪所以揾佢傾偈嘅想？唔係嘅，都可以同文哥傾偈嘅，都可以表達咗可以咋，我嘅喜愛先，表達咗我對文哥唔係四哥喜愛先。可以。咁咧，因為聽咗你哋嘅節目咧，而對哲學好有興趣嘅。而其中一個我好啟蒙嘅地方就係聽咗四哥講呢個尼采嘅終結回歸，係啦。咁然之後就對哲學產生咗好大嘅興趣啦。然之後係咁聽四哥講呢個康德嘅三體啊，即係個三本書啊。咁我就嗱 Ken。即係咧，佢係要拿捏㗎，即係點樣可以 motivate 到你講呢？有少少機會係反效果，小心啲講。OK，sorry，唔緊要，唔使讚啊，唔好讚啊，唔好讚。跟住我犯賤有犯賤嘅，你真心都 OK 嘅。但係係啊，總之就係佢 inspire 到，即係佢 inspire 到我去真係去揾咗原著嘅一批嚟睇咯。唔中意。佢最撚想捉唔到路，捉唔到路。Ken，stop it！ 佢唔要你睇一批啊！係，唔係都唔係話唔要，就唔係乜嘢都唔知就睇原著咯。即係我個 OK，不，唔係冇所謂嘅，冇所謂嘅。Ken，唔緊要，都冇話係錯，都冇話四哥咁樣講。即係我自己啫，我自己個傾向係咁啫。好難表達愛意㗎對佢。但係點都好，即係你話睇乜都好，總之都係好嘅，我覺得都係好事嘅。係啦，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想講嘅嘢啦。咁文哥都有唔使屌！一驚加，屌你加多嚿豬頭骨咁樣送多個例湯，做乜撚嘢啫你？即係諗住夾硬做 Ken， 你學習點樣愛人啊 Ken， 你用錯晒方法啦 Ken， 全部人㗎，Ken， 真心㗎。What the fuck Ken man？ 不過我想講一樣，即係我好多時同啲學生講咧，就係我最憎係咩咧？低級柴。係。即係你啊？唔係我唔係咁講，我唔係話你，我唔係話你係，我嘅意思，我嘅意思係就係擦鞋奉承係有 level 嘅分別嘅，你要擦到鞋咧係有一定嘅能力㗎，你一定嘅能力你先至能夠成功咁樣擦到一啲鞋嘅，如果唔係就好容易錯嘅，其實真嘅，好容易擦錯嘅，你已經係真心㗎啦，其實。你已經係真心咗㗎啦，即係嗰個唔係擦鞋嚟㗎啦，就已經係真心，你識得欣賞㗎啦，就已經係。咁啊，係啊，真啊！因為我好開心啊，擦到我。所以你高級㗎，你係高級，唔係起碼佢真係記得啊。同埋想講就係頭先阿四哥講。仆街啦！你知唔知我頭先講諗咩啊？咩啊？我就諗佢記唔記得讚翻我。文哥都有。唔使。佢真係屌你當我例湯擺低咗，文哥我都多謝嘅，跟住開始想傾一啲，佢 feel 到，你知唔知頭先我定咗特登想捉鳩你，想捉鳩你記唔記得？其實佢插入嚟之前，你係想贈送俾我嘅贈品，屌你老味，你真係轉去講其他嘢。OK， 你咁樣我 respect 你嘅 Ken， 我講唔使啦，唔使講我點樣，唔係直接講議題啦，係啊，你唔使講翻我噶啦，我唔記得噶啦，因為先啦，我又嚟，sorry，唔好意思，
我唔阻你哋啊嘛，小氣啊！唔阻你哋，你傾多陣啦，你傾多陣啦。你陣間翻嚟咧，你點都賺一樣。明專文聽到嘅，專文聽到你照講啊，佢聽到嘅。係啊，咁我就要講啦。但係佢咁我而家就係佢行開咗，你依家賺咧真心啲㗎。OK，我聽到嘅，但係明白。我而家係出咗嚟做嘢4-5年度啦。而家有一個少少困擾嘅我嘅地方就係我而家差唔多接近30歲啦，差唔多啦。我會有一個少少焦慮嘅地方係，我會覺得好似我唔係好做到我人生中一啲我想達成嘅目標，但係我明白我自己未必有咁嘅能力，一啲自己嘅志願，即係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例如我而家有學緊音樂嘅，咁我而家有學緊鋼琴啊、吉他咁樣嘅，因為現實嘅時間關係啦，我又好似未係好做到我心目中即係理想中嘅自己嘅狀態，但係個現實又逼住我去要面對一啲，即係你頭先所講係買樓啊，自己心裏邊會有一啲困擾，就係究竟我好唔好繼續呢？或者需要一個保持住一個咩嘅心態？圖素室而家去到而家都就嚟10週年，我想了解下，即係你哋嘅心路歷程，你哋作為個人去 involve 一個咁大嘅 project 嘅時候，會唔會有好沮喪、好想放棄嘅時候？我想問下，我講一句，真係去廁所。嗯，梗係你講學音樂，好啊，文哥。你講學音樂都唔問下文哥，揾佢傾，係咯，唔揾我傾咩嘢咧？唔係我越聽越撚迷。即係你講我哋學音樂學到好，你話講話玩好啲啊，大佬！你講屌你老味，你都全程對住佢講，仆街我真係黐撚線嘅喎。我去廁所，嗱，喂，你快啲去廁所先。佢去完廁所翻嚟，你記住補兩句，知唔知啊？你要扮唔經意嘅，你要扮不經意嘅 ，OK？ 就係咁樣。如果唔係好大鑊㗎。我想問下咧，你會唔會話直頭有一啲考慮，就譬如真係會去追你嘅音樂夢啦，就唔做啦，份工嗰啲，定係點咧？定係只係唔爽咧？定係話涉及一個真實嘅？真係想拋開一切去做嗰樣嘢。當然我冇文哥咁厲害啦，係未去到文哥咁厲害，但係有諗過嘅。但係咪去到叫拋開一切咁決絕咧？又未至於咯。即係我又覺得其他我而家擁有嘅嘢 looks fine， 即係佢又未去到話好，我亦都仍然要需要其他嘢嚟維持住我嘅生活啊各方面。但係喺個平衡上咧，即係可唔可以一邊翻工？其實我哋都識得啲人係咁啦。我唔識㗎，我係啊。譬如有啲玩音樂嘅人咧，我都係聽文哥講啦，即係佢啲朋友啦，一邊玩音樂，佢亦都有要翻工㗎喎。我覺得係好勁嘅，講真。真係好難嘅，就係佢其實係咪都有取捨咧？即係會唔會都係？我就要玩音樂，所以咧某一啲工作上嘅嘢咧，我就冇咁投入，或者係我都要得咁啲㗎啦。會唔會係咁咧？而你個情況會唔會容許咁樣咧？你可唔可以兼顧到一邊我要工作㗎啦？但係咧我放鬆少少，即係喺某啲時候，我有個堅持嘅，就係我一定要逢禮拜幾，我記得點走。可能我自己對自己嘅喺呢一方面嘅期許有少少即係大得嚟，而我又覺得自己唔係好符合到我自己想要嘅嘢，而呢點係最令我難受咯。應該即係覺得呢個歲數就應該要做到一啲40歲之前未讀過書。我覺得我份人係好容易睇到啲即係可能 social media 或者身邊嘅朋友或者一啲即係好似文哥咁叻嘅人，咁我就覺得即係我係咪喂呢個我係咪 Ken 好生硬啊 Ken 唔係啊，同埋 learn a lesson Ken 同埋呢個唔計讚㗎，你知唔知啊 Ken what the fuck you are talking about？ 唔好意思，屌你硬踢！真係搞乜撚啊 Ken！ 我呢個歲數就係未達到我自己對我自己期望，然後即係時間又一直流走緊，然之後有啲焦慮，好似冇乜改變咁樣，好樽頸位咯。答人啦！
問佢噶嘛？唔係，我講得嘢先。唔係啊，問兩位嘅，sorry。今次好啲。你唔係話問哥，你問兩位，你進步咗啦。OK，舒服咗。頭先有人提卡夫卡，因為呢個例子我講咗好多次。我去捷克去布拉格去過博物館嘅，咁我好中意個博物館嘅。而佢其中一個 section 咧係辦公室嘅，跟住全部都係嗰啲檔案嗰啲好機械式嗰啲 file，跟住你打開個櫃咧，你就可以見到卡夫卡嗰啲日記，而嗰啲日記係關於佢嘅工作嘅。工作咧係關於好似係法律啊定係啲文書，總之好枯燥嘅工作嘅。而其實呢個問題係又係現代人好多人都要面對，就係我自己中意嘅嘢同我工作嘅嘢有個割裂，咁我點樣平衡？點樣取捨？正如頭先阿四哥講咧，好多人嘅取捨位，我啲 bandmate 咪就係咪兩邊 why not both？咪盡量係公餘嘅時間去滿足自己嘅自我，或者我自己真係想做嘅嘢。但我覺得卡夫卡得意嘅地方，佢好撚型，就係因為佢嗰陣已經開始寫緊小説，跟住佢咧就係做緊啲好枯燥嘅法律文件嘅工作。好多人會覺得，咁你有份穩定嘅工作，又唔朝九晚五，又穩定又有收入，想點啊？咁你又可以寫小説，即係好多人就好似四哥咁，咪兩邊一齊咯。跟住卡夫卡喺嗰啲日記寫，佢好撚憎啲人聽到啲咁嘅説話。佢個嬲係咩咧？就係 I born to be right。我最中意就係寫嘢啊！點解我仲要點解歪落報啫？我淨係想寫嘢啫嘛！我嗰啲枯燥嘅工，我啲最撚戇鳩嘅。點解個個都同我講係 both 咧？即係佢就毅然想辭職。佢最尾好似係真係辭咗職嘅，就真係齋寫嘢咯。即係所以我係好中意呢個例子。所以你要問翻你自己，你又係咪真係咁撚中意？即係好似卡夫卡嗰個對文學嘅熱誠，就好似你對音樂嘅熱誠，大到你覺得呢一生人你真係淨係想彈好個琴，而你願意承擔呢個代價。如果你好似卡夫卡咁有勇氣，咁都有好多 context 啦，因為佢屋企其實有啲錢啦，即係又唔使好多經濟，係嗰個勇氣咯。即係如果你意識到你屌你，我覺得你呢啲 comment 有啲危險嘅，其實即係我個人嚟講咧，即係一生人一次嘅。我可能唔係好識做呢啲節目咧，即係我覺得我係晒冷派嘅人嚟嘅。我寧願唔做嘢，即係好似好差講呢啲説話就係，但係我個人係真係晒冷派。追夢啊，有溫柒嘅，大撚晒嘅，即係我係呢一派嚟嘅，雖然係，但係咧，我亦都了解到現實狀況唔係個個都係咁，同埋原來我唔得嘅，你賠啊！即係卡夫卡辭工寫小説，因為嗰個卡夫卡啊嘛，因為佢卡夫卡啊嘛，屌你！可能世界上歷史出現過幾多做呢個抉擇嘅人，但係因為佢太渣啦。Exactly 係咁喎，你要試過你先知。唔得咯，跟住，如果你最後清楚咗自己唔得，你咪翻轉頭咯。即係呢個係我好想 share 出去，但係咧另一方面咧，你唔覺得危險嘅咩？即係我信任佢哋有智慧咯。我鬼知你現琴嘅情況，你嘅經濟，你屋企人，即係我覺得呢個咪問翻自己咯。我即係想 acknowledge 你有呢個。如果你真係好似卡夫卡咁，甚至我回應埋就係最尾佢好渣，你冇天分嘅，咁又點咧？即係呢個係你想要嘅人生，我覺得都唔重要咯。最尾雖然我哋而家攞卡夫卡嚟講，係因為佢係天才，我哋淨係識佢。但係頭先我講嗰啲歷史上放棄咗自己人原本嘅工作、穩定嘅生活去追夢。但係最尾原來佢係一個冇天分嘅人，都冇所謂。我都覺得佢真係冇所謂。我覺得佢好型喎。我叫佢問清楚嘅係佢有幾中意嗰樣嘢咯，而唔係佢有幾想成為一個咁嗰個 level 嘅人。補充少少咯，其實我以前畢業出嚟嗰陣時，我係真係覺得呢樣嘢真係完全唔係我想做，我就真係毅然 quit 咗嘅。我好可惜地就係咁，可能我做咗大概差唔多1年之後，我就覺得。我都係要面對現實咯，要翻去我本身嘅狀態咁樣樣。你翻去嘅原因係咩先？我想搞清楚，即係你翻去係發覺自己唔係真係咁中意嗰啲嘢啦，又或者原來自己冇天分啦。其實你唔會喺嗰個領域度取得啲咩成就，定係真係有啲好現實嘅需要係咩？我覺得好唔同喎。呢個有少少現實需要嘅，二嚟都係覺得自己。好似唔係真係咁有 passion 咯，即係翻去而家嘅狀態嘅之後啊，咁如果我真係唔得，咁點啊？我間中咧都有少少 struggle，我遇到一啲我好中意嘅 basis 咁樣啦，我都好有意識，我呢一世都冇可能練到佢咁嘅。我介唔介意咧？我間中都有少少介意，係真係好，但係好少咯。但我大部分時間咧都係同佢講，同自己講冇所謂，即係我大部分時間都係放開嘅。我做唔到嗰啲人
嘅呢個現實，而係會打擊到係我冇乜俾嗰個現實打擊到我呢個繼續學落去或者繼續努力嘅嗰個心。可能我太仲係好初階啦，即係我未去到你嗰個樽頸位。可能因為其實我都有啲進步啦，即係都有啲滿足感咁樣。即係我都冇咁大勇氣或者大口氣講超，我冇任何 feedback。冇任何個世界，冇任何進步，我都咁中意嘅，即係我都冇咁呢個信心嘅。我哋成日講嗰個，我哋淨係見到啲 1% 嘅人嘛，我哋淨係見到卡夫卡嘅啫嘛。嗰啲失敗嘅我哋見唔到噶嘛，我哋淨係想模仿嗰啲人，想做到嗰啲人咯。即係我好有意識地減低自己呢個期望。我覺得即係真係嗱，呢啲問題真係超級難答嘅。但係我自己嘅感受啊，即係聽完朱雲講，我係其實都好贊成嘅。我覺得最難嗰樣嘢咧，就係了解自己。可以去到邊一步？如果咧你嗰個期望完全係落空嘅，咁其實你係一啲痛苦嚟嘅。但係咧，你究竟係點樣去理解自己嘅 possibility 去到邊咧？呢個係哇，我真係唔知點講喎，超難嘅喎。我會覺得係，因為咧嗱，如果用翻朱文頭先嗰個講法，我覺得佢心態超級健康咯。我好想學到嘅呢個，其實我有個朋友郭子琪佢都係㗎，好健康佢心態，結果聽到個人係 productive 好多嘅，係啊，真係好重要㗎。我嗰陣時同郭子琪同埋另一個 friend 唔知咩場合喺度傾開啦，我成日個諗法就係，唉仆街，我好多嘢可以做㗎，我好多嘢都未做啊，唉我真係好撚廢啊，我應該做到嗰樣做到嗰樣嘅，跟住咧郭子琪就話。我做突咗咯，真係好正喎！就係嗰個視點咯，好 inspiring 喎！你仲想我點啊？我做突咗㗎咯，即係其實我覺得我有資格講我做突咗㗎喎。我到最後咧，我覺得鄭生個方法去解係咪瑜伽？我唔 sure 啊。嗰方法係最有效㗎，我覺得。嗰方法你點知自己係幾多啫？你掉出去做咯，義盡見命啊嘛，即係係啊，唔係咩？盡咗義，盡義之名，盡義之名係。我做盡啊，即係盡咗義啊，盡咗義，我先知自己條命去到邊啊嘛，係咪先？咁咪繼續努力行咯。係咯，因為我好驚俾一啲人生意見啊，賴嘢，即係因為人生係佢哋負責噶嘛，即係你好似好唔負責任講咗一句咧，我係有啲驚嘅，但係咧我講我自己嘅諗法啦，就係。你掉出去先咯，你掉出去先，其實你就知咯。問題就係你有冇真正掉出去？做讀者有冇做突咗啊？你覺得？其實我都覺得四哥係要做多啲嘢嘅，真心。Nice，Ken 進步咗啦。唔係啊，我唔係想 blame 四哥，係因為四哥啲嘢真係好好，所以我想。唔使嗱，呢啲唔使。你話我做多啲嘢係好 OK 嘅呢句，但係你唔使講。Ken 你又差咗，係啦。老師有冇做突啫咁？唔係睇你咩角度咯。我就覺得我做得快啦。因為我原本唔使做噶嘛，我原本唔使做，所有都係得嘅。係啦，所有都得嘅。最後講多少少啦，就係頭先即係文哥講嗰個卡夫加嘅例子都真係好啊！即係對我嚟講係真係嘅。我唔係講係啊。咁但係啊，即係我想講就係 Ken stop it。